有個女仔令我思想變得太過，當初我幼稚行為對你犯下大錯。你話我唔識諗，似買冇用飾品。你慢慢心淡，覺得我對感情唔認真。要知道男人係天生嘅小朋友，小朋友弱點會忽略另一半感受。要改正好簡單，我只係欠調教，經歷得多反而可以令到愛意濃厚。嘅世界永遠好人帶着可愛，個個好人加埋我，我同錯我卻唔可。就從開始走到結尾，哪個不會變大個？但春天想要那個理由，又誰可以勸阻？來要 F4，仲有變數，做普通嘅佢哋世上遍佈，愛埋春天散落每個季節嘅消耗，看着花。